歡迎嚟到 Day 式特攝，歡迎嚟到 Day 式特攝。好，話咁快就嚟到第42集啦。咁今集咧就係講阿 Setsu 咧就 Final Form 啦 ，Extreme 就同災難夢魔咧就戰鬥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去分析啦。哇，傻咧！蹦魚做乜嘢？哇，佢點走啊？哇！喂，阿媽，我哋拍晒啦！人哋，哼！我係唔會你咁快即係嚟到嘅。翻嚟呢個花式特攝啊！咁我哋咧嚟到呢個 set 嘅第42集啦，見到佢咧用呢個 extreme form 啊，同埋佢就用咗呢個 reset 嘅能力咧去對抗呢個災難夢魔。你知唔知 set 有呢個 reset 能力咧 reset 咩嚟啊？嚇？唔知喎。佢哋唔知嘅，因為我用咗。好啦，咁咧見到佢裏邊咧嘅戰鬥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多簡單拳腳嘅搏擊啦，就冇乜太多好特別嘅武打技巧，反而係好多咧就係 set 點樣去用呢個 reset 嚟對抗夢魔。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唔做分析啦，直接做 cover 嘅。我哋 let's go！咁我哋今集咧呢個災難夢魔咧，我係揾我哋呢一度最災難嗰位成員，係邊個咧？就係 Daisy 啦。哇！即係我好似多咗一下，即係我咁樣呢度要上起來啊！唔使咁盡嘅係都係啊，差唔多啦。應該可以後少少。腳短啊，踢唔到咁遠啊！試一腳睇下。1、2、3，喂！哇！踢唔到喎。真係好短。一路真係踢唔到，我原來真係踢唔到喎。點解踢唔到佢？咁我哋就要半跪咁做咯，即係你隻腳就唔使舉到咁高咯。你攞手2、3，打。OK。Ready and action。哦，即係打完要轉埋出嚟，吸火嗰出嚟，出嚟嘅係出嚟嘅，差唔多。咁就啦，係，我抽啦，咁樣咧。Ready and action。哦，差唔多，差唔多。酸煙翻啲又係。Ready and action。睇唔晒出嘅。OK，我唔記得做啦，好似冇出。だったらもっと力を求めろ。お前が望めば俺はもっと強くなる。おっと我哋翻嚟呢一度啦，咁我哋今次 set 嘅42集嘅 cover 咧就做好咗啦。咁同埋咧就見到依家網絡上面已經瘋傳緊咧新嘅蒙面超人啦，阿老鼠仔咧佢嘅 trailer 已經出咗街啦。咁我哋期待新嘅蒙面超人到臨啦。我哋呢個時候咧要訪問下我哋嘅特別成員啊 Day 式特攝咧，因為今次佢竟然係有機會可以直接同我交手。咁經歷過今次嘅拍攝之後咧 ，Day 有啲咩感想啊？不如講俾大家聽。哇！我今日咧真係好開心啊，因為咧之前隔咗咁多時間之後，我終於可以即係再參與呢個動作 cover，仲可以打馬花喎。
呢個係真係非常之難得嘅機會，因為平時上堂都係佢打我啫嘛，今次我終於有機會報仇咧，可以打翻佢啦。所以咧，我希望以後咧可以繼續參與呢個動作 cover 咧，可以多啲打下花。平時咧上堂練習好辛苦啊嘛，又練拳練腳咁樣啦，咁但係今日咧可以咧即係盡情踢下花，雖然咧有時咧都係會踢唔到佢啊，咁但係咧最後都係會打到佢，我真係好開心。